想當年，無論係阿女揾學校讀書，定係揾醫生睇病，都係我一手一腳揀。而家阿女都大啦，媽咪，我揾到工啦！ CV 整好未？整好， resume 寫好未？寫好啦，畢業證書準備好未？準備好， check 咗公司背景未啊？梗係有啦。唔單止係國際公司，只要我每日將錢入到指定嘅銀行戶口，就可以輕鬆咁賺到佣金，加埋啲底薪，好快就可以買到 YSA 手袋俾媽咪啦。阿女，呢個睇落咧就好似好正，但佢要你入錢先，跟住就先俾佣金你啊，多數係呃人噶。但係我已經唔想再靠你哋啦。媽咪明白你想獨立，但係最緊要你安全啊嘛，唔好俾人呃先得噶。對唔住媽咪，係我太心急啦。冇事嘅，不如我哋一齊上政府網站揾翻啲正規職位，或者去職業輔導中心去了解下咯。好啊，多謝媽咪。我咧呢個啊，呢個都幾好。